呢個撳咗㗎。Hello testing。呢個唔俾我直播嘅喂。你睇下有冇 Facebook？ 佢呢度未出。唔係啊 ，YouTube 啊。Hello， 大家好。我睇下 YouTube 出咗未先。我撳咗掣要刪晒先得，咁就刪咗再嚟講。佢都冇反應，因為我撳唔到啊！你睇下呢度，喂，我撳來撳去都冇反應。我刪咗佢先，再嚟講。再做多個星期一管理。開埋。Hello， 大家好。幫我擠部機出去，唔該。正常翻嚟。未到正常，但係依家應該 OK 嘅。上緊去，跑緊瞓，喺度跑緊瞓。開咗啦。Sorry 啊 ，YouTube 嘅朋友就個 Apps 死咗，跟住又要再開過。嗰啲串流平台有陣時都會係咁奇怪，咁我只係能夠講未夠資源去做得更完善，只有慢慢去盡我嘅能力去改善，得唔得？當然未曾係最完善嘅嘢，但係希望做得更完美。依家佢哋因為啱啱轉咗，未知道點樣。Hello， 大家好，睇到啦嘛 ，Lindy， 見到你就定啲啦。點解咧？因為起碼知道見到你嘅話就見到你嘅話就知道肯定應該都出得到街啦。因為之前咧頭先就唔知道咩事 ，Apps 死咗，要再重新再嚟過開過唔緊要啊。咁慢慢嚟到講啦，唯有不嬲都要咁樣做嘅。聽唔聽得清楚啊？清唔清晰啊？多謝支持 Die Hard Fans， 可能都上早同埋啱啱死咗之前嗰個 link 啊，依家再做過就可能問啲有冇 send 條 link 出嚟？
年份就開始咗啦，依家已經係馬年啦，即係再講咩赤馬紅人都有啲悶㗎啦。咁但係咧有一樣嘢都幾新穎同埋新鮮嘅，即係因為經驗累積咧，有好多嘢都可以去用一個經驗去講，都有排講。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好得意一個畫面嘅形式咧，就係、好多人咧都以為自己咧睇完網上、聽完收音機、電台、睇完咩網上平台啲直播講晒咧流年嘅飛星嘅，就當咗自己係師傅嘅，咁都聽唔少噶啦，我都咁當然啦，我都有睇嘅，即係唔好介意講句，網上面嗰啲嘢梗係要留意下，有一句説話叫知己知彼就百戰百勝啊嘛，孫。嗰個叫孔子教學，咁點解我會咁樣做咧？就基本上，第一睇下人哋有冇錯，第二反省下自己有冇錯。即係就算我做咁多年師傅，講真一句啊，有陣時啊，好似我頭先個姐姐助手咁樣，佢都及我，即係及技師真係好分離嘅，咁都係咪整咗咯？咁嗰句咧，佢成日都講呢句，但係都某程度上咧都幾搞笑嘅，我覺得就。即係我話以為佢未整啊嘛，有陣時有啲嘢咪整咗咯。咁呢句説話咧都警惕地去俾我一個信號，知道咧就係、我冇留意同埋冇留心啊嘛。所以有陣時咧，就算我做咗幾廿年師傅都好啦。如果你大意嘅話咧，講真一句就已經可以 KO 你㗎啦，真係呢個世界啱唔啱啊？即係所以有陣時咧，我成日都要去留意翻唔同嘅周邊嘅人啦，周邊啲師傅佢嘅動作咧個原因，唔係想抄唔抄。睇下有機會我有冇可能出錯啫，最重要就，喂我都係人嚟噶嘛，出錯咗一陣間俾啲客人我就無謂啦。姐姐佢一個叫做苦口婆心去及我就係話整錯咯，你又唔睇咁，即係後邊嗰句我都聽到啊。但係如果你話啲客咧一個黑面咁樣計，我就已經冇飯開噶啦，係咪先？呢我都會咁樣諗噶嚇。所以咧，呢個 topic 都幾好笑嘅，同埋你都講，即係如果你睇到幾多網上面嘅資料，之前咧有一個朋友嘅客啦，佢就話佢係成日都講佢自己係黃綠嘅，咩黃綠啊？我第一日聽就黃綠玄學師傅嘅咋，我唔係師傅嚟噶嘛。我話你又啱喎，真係。咁黃綠呢個字咧，就通常如果你話以昔日嘅懷緬字句咧，就喺呢個叫做九龍城寨啦，大家聽過啦嚇。最多黃綠醫生嘅，因為嗰度有冇聽過啊？大家，你知唔知裏邊咧好多牙醫㗎？佢裏邊全部都係冇掛牌㗎嘛，香港政府冇發牌俾佢㗎嘛，但係佢哋照樣醫人㗎嘛，即係好多醫生都係黃綠㗎嘛，佢哋叫做。咁所以大家留意下啦。咁就當然係咪因為佢個招牌係黃色同綠色啊？唔係啊，冇香港政府認可註冊做醫生嘅認可證據啊。咁關黃綠咧兩隻字。黃綠意思就係代表佢日日烏咁解咯。以前嚟到講就嚇，即係你話點樣嚟嘅典故，你都可以上網睇下嘅。好。咁但係如果你話真正我都答唔晒、答唔實嗰個答案俾你聽。但係只不過如果你話猜度咧，就基本上，因為佢哋着啲衫又係唔同㗎嘛，即係黃黃綠綠咁樣咧，即係污污糟糟咧。有啲人又話佢哋係咪先？咁你變相嚟講係幾種嘅解釋啦。咁就你話個典故點樣真正點嚟，就真係要上網睇下點樣揾啦。好，開始。今日咧就講話叫做係流年飛星個位，你都識㗎啦。擺錯咗個勢咧，個陣咧就完全都係一個空少同埋空場。咁點解會咁樣講咧？其實因為講真一句，我都見過好多人啦即係以為自己咧擺啲嘢都好似邊個師傅咪咁樣擠咯，即係地氈底下啫嘛咁樣。如果你知唔知咧？以前嚟到講咧，真正要發面頭嗰一陣或者發流年嗰陣咧，我師傅一聽到話係擠喺地氈、擠喺櫃裏邊咧，就禮手鬧我哋，都好串嘅。不如冇擺咁樣講。咁變相嚟到講，點解會有咁嘅説話嘅原因之一咧，就係因為你擠喺度裏邊咧，基本上你都睇唔到咧，等同於你着到件衫咁樣計。你諗下，你着咗件衫咧，裏邊嘅顏色，我哋永遠都唔知，永遠都係知你面頭嘅啫嘛。如果你女士咁樣計，你啲內衣褲係咩色嘅話，冇人會估得到噶嘛。基本上都係嘛。
即係有啲人中意紅，有啲人中意白，有啲人中意黑，有啲人中意紫，有啲人中意米黃。即係你冇可能去完完全全睇你面頭嗰件衫已經估到㗎，除非你有特異功能，嗰個叫做天眼通嘅啫。咁索引嚟咯喎，咁點解會話咧係擠喺裏邊啊，擠喺櫃底啊，擠喺呢個叫櫃裏邊完全冇意思冇反應咧？因為我哋永遠都係計面頭嗰陣數嘅啫。即係你諗下，依家坊間尤其是香港咁細個環境咧，如果你將一個平面去分9格嘅話，仲要將嗰格咧，你話擠個櫃喺度，我裏邊擠咗好多風水物品㗎啦，有冇用咧？其實真係冇用嘅，除非你話你擠咗成櫃水晶嗱，另計點解咁講？因為如果你成櫃水晶嘅話，水晶個能量同埋個力量有另外一樣嘢，因為始終咧喺呢個叫做地底啊，或者係啲山啊石啊去壓迫嘅話咧，佢有自己嘅能量衍生嘅，就唔同你話我哋嘅風水嘅磁場去改變個問題性嘅位置特質嘅問題。好多時啲人咧都誤解咗，將櫃裏邊都有用嘅話，如果真真正正有用嘅話，咁講啫，佢啲師傅應該都要執笠㗎啦，係咪咁講啊？Hello， 邊位啊 ？Anita 你好啊，哦，咁多位好啊。最重要一樣嘢咧，今年個方位咧，最主要一個元素咧，可以 recall 一下嘅咧，就係好多人咧，第一個位置咧，一定屋企嘅話，喂，我財位喺邊啊？咁樣，其實記緊一樣嘢，財位固然重要，但係最重要嘅話，喺我角度講咧，就唔係最重要財位先。最重要係咩位啊？大家估下。健康位。真係跟得我耐，都知我心意講乜嘅。真真正正家宅嚟到講咧，講真一句，我永遠都係咧睇嗰個注重健康先。因為你諗下，一般人咧，如果你有健康嘅話咧，其實你點樣搏拼去爭取，去叫做揾錢咧？你有力去揾啊嘛。但係如果你話你自己咧，成日都注重財咁樣嘅，好多人咧，或者我好多客，或者以前我自己都係嘅，成日顧住揾錢嘅話咧，好得意一個元素咧，唔知點解越揾就越冇嘅。Facebook 朋友好啊。咁但係如果你話依家嚟到講，係咪唔注重嗰個財位咧？唔係，只不過分開嗰個次序形式同埋個次序嘅能量位置問題。即係如果你第一個位置，頭先我所講咧，最緊要解決咗就係健康個位置問題先最緊要。因為如果你健康差嘅話咧，講真一句啊，你差嘅，你點樣可以去揾食？你個健康差嘅，你睡眠質素差嘅，你點樣有能力翻工咧？係咪咁講啊？好，咁如果你話一般人咧，健康位咧去高飛一樣嘢，點樣為之擺啱同擺錯咧？布丁狗你好啊，因為我淨係睇到你個 Facebook 唔係個 YouTube 個名叫布丁狗啊，我唔知你邊位仁兄，唔好意思啊。咁如果你報嗰個病位，我又講布丁狗 ，sorry。如果你個病位咧，好多人咧，講真一句，到依家都仲問緊我，喂，我擠個銅葫蘆喺度得唔得啊？佢其實咧，我都應該講過都無數咁多集，或者無數咁多次。係叫做咧啱一半嘅啫。點解咧？你擠個銅葫蘆咧，金屬、金銀、銅、鐵、石咧係可以化病嘅。但係個葫蘆個物質嚟到講咧，講真一句，你知唔知葫蘆係咩物質㗎？大部分人都可能咧應該都唔太清楚，因為淨係聽過銅葫蘆。葫蘆其實咧佢係一個植物嘅果實嚟嘅，但係佢裏邊咧基本上就冇乜嘢。咁所以以前咧電影、電視、嗰啲戲咧都有拍㗎啦，攞個葫蘆嚟去栽水㗎嘛，可以。佢係密封嘅，裏邊係冇嘢，基本上就佢有啲囊喺度咯。你挖空啲囊咧，你就基本上空心，咁你就可以攞嚟栽水咁樣去飲用啦。以前就咁樣做，冇水壺嘅話。好啦，咁點解我會話啱一半咧？頭先我所講嗰個葫蘆係屬木㗎嘛。咁你真係個病位度咧，你簡單一句説話，叫做木克土。咁你本來咧個病星都唔係咁兇猛同埋兇惡嘅啫，你就擠咗個葫蘆喺度咧，令到佢係兇猛咗。
咁但係當然我又話啱一半噶嘛，咁點解會話啱一半咧？因為基本上銅葫蘆啊嘛，你頭先就講嗰個係銅係愛嚟減病嘅應該就，但係咧剛才所講呢一句説話就係、你一路減，你一路加劇嗰個問題性嘅話，其實有機會嗰個問題性兇險答案就嚟啦。所以頭先咧點解話擺錯陣勢就得長空？原因就係因為如果你擺咗個銅葫蘆喺度咧，因為都有機會試過，有啲客戶朋友都問過我噶啦。好10幾年前啦，我做緊銅鑼灣天后嗰邊有個鋪頭，有個朋友嚟探我，佢做 banker 㗎，我記得。佢公司咧都大型嗰啲銀行機構中心，佢做 banker。咁佢話佢個老細咧個 team 人有20幾個。過年嗰陣時咧就揾咗一個好有名長頭髮嘅師傅去睇風水，都收咗10幾20萬嘅。咁之後咧，咁嗰20幾個同事我就話應該佢真係擠銅葫蘆㗎。咁擠完個銅葫蘆咧，佢話嗰一年咧，大部分嘅同事都多咗腸胃問題。咁呢個真實嘅答案同埋嚟到講啊，當然啦，我喺呢度講又冇實質證據。咁我朋友都係咁樣聽翻嚟，同埋佢講俾我聽嘅啫。咁變相咧，你哋信就信啦。但係如果你話以我角度去分析俾你聽，你呢頭想簡化嗰件事，但係嗰頭係增加嗰個問題性。你變相嚟去講個風險數係更加之大，同埋更加之劇烈嘅，所以咧呢啲都係一個黃綠嘅基因嘅元素去改變咧，引致到咧想改變、想改善，點知仲衰咗2次。呢個第一個 point 嘅元素去話俾大家聽，點樣係話係更加之兇險同埋更加之差啦。咁當然你自己去衡量或者分析下啦嚇，我講得俾你聽，你可以唔信我嘅，咁就我又冇乜所謂嚇，將啲故事去分享啫嘛，係咪先？咁今年咧亦都要解釋翻一個位置，就係呢個叫做西北位同埋正南位。咁點樣為之西北同正南咧？記住，你就算高樓大廈新樓都好啦，你就唔使攞嗰張入伙紙或者 floor plan 起樓紙去睇嘅。買一個最平20蚊雞嗰啲指南針就自己喺個廳中間，我哋每一個 floor plan 即係每一個 partition 計嘅，廳、房、廚房都計嘅，分9格。咁你攞翻嗰個正南位同埋呢個叫做咧西北位嘅位置去睇嗰件事就得啦。呢兩個位置今年咧西北係叫做小病位，正南位係大災病嘅位置。咁大家咧以防萬一嘅話，可以買個指南針去度一度。葉生時小姐你好咁大家最緊要一樣嘢，減低咗個病咧，起碼其他樣嘢發生嘅話咧，都冇咁多危險同埋意外嘅話，都幫緊大家唔少噶啦，係咪先？咁如果你話再簡單啲嘅話咧，記住一樣嘢呢兩個位置咁差咧，我哋有一句説話，其實每一個位咧都會有好位、吉位、病位、衰位、破財位，乜嘢位都應該會有噶啦。好嘅位咪盡量用好佢，同埋盡量催化佢咯。衰嘅位置咧就盡量避開佢，簡化佢，同埋將嗰件事情唔好發揮得咁嚴重。即係等於咧病位，其實每個 floor plan、每間屋或者每個寫字樓、每間工廠都會有。但係點樣去減低、點樣逃避嗰個位置最緊要。減低簡化嘅話，剛才所講啦，你用金屬嘅話都可以減㗎啦。咁點樣減得更加之好嘅話，要睇翻你個樓運嘅對比。即係如果你個樓運對比係一個叫做好位嘅話咧，咁你個病位其實講真一句，你話好嚴重病咧，反而唔會太過差嘅，但係一樣要減化啦。但係如果你話個病位嚟到講，仲要撞埋你個流年之餘，仲要加埋你個樓運嘅位置，咁就真係恭喜你不得之了啦。通常咧都會有大病嚟臨，或者係一個叫做凶星凶猛嘅現象出現。就算你唔去喐動都容易啲升溫嘅，所以一定要小心處理呢個位置咁樣解法。坊間好多網台咧，或者電台電視咧都有機會講過，即係有啲地方咧唔係鼓吹迷信，但係有呢個咁嘅事實根據同埋有呢個答案嘅數據出現嘅。個數據係咩咧？譬如你2黑嘅病符星咧，
加埋一個叫做咧扭運嘅五黃星嘅話，我哋叫做二五交加必選主。喺10年前度啦，好似喺電視機聽過一個以前做電信公司大型機構嗰個嘅 CEO 定係總經理啦，佢原來都學風水命理㗎。佢10年前都有上過電視講咧，佢去幫人哋去業餘睇風水咧，佢話嗰座大廈咧嗰一年係特別多古靈精怪嘅。點解咧？佢個大門就係五黃，跟住咧就係二黑飛到嚟呢個叫做流年嘅大門位咧，咁正叫做咧二五交加。嗰座樓咧係嗰一年佢話喺電視機度講嘅，係特別多古靈精怪嘅嘢喺成座大廈嘅形式出現。咁呢個我就冇去更正話真定錯，但係佢講嘅嘢咧係啱嘅，咁我可以去反映翻或者記憶中講翻俾大家聽咯，咁樣就。尤其是如果你話大廈嗰度咧，因為基本上咧成座大廈都有你份嘅話咧，你都冇得避㗎啦。係點樣減到令到自保嘅位置環境係最緊要嘅啫。因為如果你話自保都自保唔到咧，講真一句，有好多人點解會咁容易病？因為佢話我唔信嘅，咁你咪容易啲病咯。呢個一定係衍生到俾你聽嘅。喂，你好Copy Moon。咁如果你話喺家宅嗰度咧，最緊要一樣嘢，你大廈處理唔到，有好多嘢可能改善唔到嘅話，你自己家宅或者係寫字樓嗰度咧，你一定要改變或者改善咯。即係明知道個25嘅位置係喺呢個叫正南同埋呢個西北嘅話，喺馬年，咁你仲要催旺佢，咩嘢位置係為之催旺佢咧？最簡單一個道理啦香港好，中國人好，最主要一個顏色咧就係紅色，佢哋個形式上邊紅色係代表咩咧？好似一種迎新喜慶催旺嘅形式嘅。變相如果你喺病位嗰度擠呢個顏色嘅話咧，肯定咧多謝唔切㗎啦，因為你可能999都個機會都比較大。呢個我都見過好多客都係，就算你話我流年就知啫，扭運唔知咁點啊？起碼你一樣嘢扭運嚟到講，你唔知嘅話，你都要簡化咗個流年先咯。呢個形式上邊就一定要提大家啦。有好多人咧，基本上就冇去簡化到嘅話咧，好坦白咁講，去到咧某月某日咧，無啦啦點解有啲人會跌跛咗隻腳？又有啲人咧點解會重病或者係大病？有啲人腸胃炎咁樣，呢啲種種跡象都有機會可能係嗰個二黑或者五黃星，你無緣無故吹動咗，都會有機會發生嘅。咁仲記得有一年咧，喺將軍澳有個單位有個朋友，咧，佢就話年頭睇完我咧冇事冇幹嘅。咁當然啦住得將軍澳啲樓都可能有啲人都想添置下自己中意嘅嘢啦。佢係年中4、5月咧就買一件黃色嘅家私，黃色記住。咁即係喺當年咧，都10年前嘅呢單嘢都係，即係喺當年嗰個叫做咧五黃位。咁五黃位嚟到講咧，顧名思義啦。咁你第一咧，五黃位擠黃色嘅話係嚴重過係呢個二黑位咧擠黃色。點解咧？因為你諗下個名都已經係入型入格咗。你五黃位話到明五黃，你仲要擠啲黃色嘅嘢喺度咧，咪即係代表嗰個位置本來都冇咁嚴重，或者冇咁容易吹動到嗰件事嘅話，除咗紅色之外咧，就係你擠黃色嘅話都好嚴重去衍生。所以有陣時咧好奇怪，有啲人咧做裝修嘅話咧都會幾憎我哋啲風水師。點解啊？因為某啲地方我哋一定唔可以咁樣去開門，一定唔可以擠嗰啲顏色。變相有好多咧裝修師傅或者設計師咧好避忌咧你請咗風水師睇不如咁啦，你夾咗風水師先再揾我咁樣講嘅，好多人都係。費事到時再換嚟換去。佢會覺得頭痛因為講真一句，設計師永遠都可能咧，一係就計位置、計物料、計 size 嘅啫嘛，係咪先？你佢計完一大爛餐，然之後你一個風水師傅話俾佢聽嗰個唔得，呢樣唔得，嗰樣唔掂，變相嚟講佢要做多幾重嘢咧，佢哋會有一個説話就係，不如你同師傅夾咗先至揾我啦，咁樣講嘅，多數都係。你好
呢把啦，哇！好似好耐冇睇呢個名啦，靜靜地哦。去到差唔多講咗都有4個字咯，宣佈一下先。下星期我放假，星期你放假？因為咧阿助手都話放假，佢唔同我講咁多嘢喎。放假我要咁，咁話好啊，咁我都放啊。橫掂我都攰攰地，因為年頭都忙咗幾個月，開始都靜靜地咧去搞下啲臨審嘢，同埋宣佈一下拜神嘅下個禮拜咧係冇嘅。點解咧？因為全部節日都要避開，要再下一個禮拜先至有噶啦。留意翻我 Facebook 啦嚇，如果大家想，擠埋喺 YouTube 嗰度，可唔可以擠嗰啲咩貼紙嗰啲信息啊？擠埋喺 YouTube 嗰度啊，如果可以。擠咩啊？擠頭先嗰張拜神嗰啲日子咯。嗰個貼紙咧，即係之前係話擠文字嘅，而家可唔可以擠張圖嗰啲，擠埋俾人哋知道呢個係。因為依家好多人都去睇 YouTube 多啊嘛，唔該晒。OK 嚇，即係總之拜神嘅話就要2個禮拜後嚇，下個禮拜就冇啦。係咪今個禮拜冇啊？今個禮拜嘅意思係咩啊？今個禮拜4月咯喎，係啊係，下個禮拜應該唔係嘅，我睇下個日期先，我都爭啲撈到亂晒龍添，我有啲頭痛添，一講嘅日子係都係頭痛，等陣先睇。好，繼續落病位最緊要啦嚇，剛才所講嘅一個形式上面唔好擠錯，唔好擠到亂晒龍。好多人，其實我都感恩嘅，因為點解咧？我有咁多故事講俾你哋聽咧，講真一個，我係實質實戰同埋有好多客戶咧 feedback 翻俾我聽嘅。譬如好似早2年咧有個4月7啊，4月7係咪下個禮拜日啊？係咪下個禮拜嚟㗎？唔係啊，再下個禮拜啊。4月7係下個禮拜嚟㗎喎。再下個禮拜1。今日30喎。下個禮拜2啊。今日30㗎咯喎。再下個禮拜2，4月7號係復活節最後尾嗰日。咪下個禮拜2咯。唔係啊。今日30號啊，你睇下。係啊，今日30號啊，有31號啊嘛，我哋。我知，我嘅意思係4月7號啫，下個禮拜2嚟㗎啦。哦。你真係同我拗咩？下個禮拜2，係。下個禮拜2。我個姐姐好勁，有一樣嘢佢可以概括咗我。下個禮拜2，係。你唔信啊？信。下個禮拜2。下個禮拜啊，今個禮拜冇拜祭，應該咁講啊，應該咁講。Sorry 大家，好，繼續講。好，不如講翻頭先病位講咗啦，講財位先啦。到依家咧，好多人咧都係話擠水種植物咪得咯，又係啱一半。知唔知點解？其實我成日都問人哋點解嘅。今晚主題是什麼？你有冇睇我張圖啊？右下角。我哋寫咗出嚟㗎啦，係下星期啊係。咁點解會話財位咧？有好多人成日都講擠水種植物嗱，仲有一樣嘢，20年前已經有人講水種植物，嗰陣時都係已經錯㗎啦，又係錯一半，又唔錯得晒。咁以前咧，我響呢個七運嗰陣時係學風水㗎嘛，即係30年前度啦。七運嗰陣時係90幾年，咁學風水嗰陣時咧就個師傅講到明，財位見水就最有利嘅。咁理論上咧，因為係中國人遺留落嚟嘅歷史，同埋中國人遺留落嚟嗰啲咁嘅資訊嘅知識，因為咧以前成日都講一句叫水為財，使唔使解釋點解㗎？大家會唔會嫌悶啊？其實點解會係水為財先？有好多人唔明㗎，都係。咩係水為？我都唔明喎。都唔知添啊！咩叫水為財咧？其實因為以前咧冇錢銀瓜葛交易嘅最遠古初開有人有物資嘅時間係叫做咧以物換物㗎嘛，係咪？係啊。以物換物嘅年代咧，佢哋係要有條路，我拎啲貨去換。咁嗰條路咧，以前就稱之為係水嘅路，因為以前多數都係行水路去嘅。咁所以咧。咁水路咧，佢哋認為咧有水路嘅地方就可以帶得到我哋去換啲物資，就代表係一個財路咁解，明唔明？
冇晒反應。呢條友俾少少時間。我解釋到咁詳盡。後期咧，因為如果你話真係有錢銀貨幣咧，佢哋都係執啲石頭啊，或者係嗰啲石仔嘅，即係有啲銅，即係叫做咩？佢叫做壓迫到礦物化，即係有啲咧，有冇聽過黃礦石嗰啲？生肖六合貴人真係可以幫你轉運。有個黃礦石嗰啲咁嘅叫做咧壓迫到佢嗰個物質變化之後咧，引致到佢哋就執呢啲咁嘅礦物嘅石頭咧，去好似咁名貴，就愛嚟當係一個叫做錢嘅交換咯。咁所以咧，基本上如果你話點解叫做水為財嘅原因，以前因為有路咧，佢哋先至可以係去換貨物，所以先至叫做水為財。後期嚟到講真一句，冇水路咪睇馬路咯，都係噶。你運輸交通工具都要睇馬路噶嘛，你冇馬路嘅話，點樣換啲貨物咧？係咪？咁所以後期得知咧，總之水為財嘅原因個原意係咁樣嚟啦。咁去到咧就係、如果你話測運嗰陣時睇到水咧，都係叫做喐動啦。咁喐動嘅話咧，財星當運嗰陣時係要一定催旺催化佢，引致到你嗰個財星可以拉高咧，係嗰個每一個運程財運都會係更加之明顯地好嘅。去到白運嘅話咧，啲人又係擠水種植物啦。咁水種植物點解又係啱一半咧？基本上植物顧名思義屬土嘅話，就俾佢克制啦。你知唔知白運嘅時間就係屬土嘅咧？嗰個星系。咁如果你話白運屬土嘅話，仲要懟嚿木落去，即係等同於你個荷包俾人中爛咗嘅話，咁呢個荷包會唔會漏財咧？啱唔啱咁樣講啊？即係好多人都唔明白一樣嘢要了解嗰個五行道理同埋個物質上邊，唔係話人哋話擠你就真係擠咧，就引致到嗰件事情一定啱先得㗎。好多時都係錯㗎嘛，即係等於我話俾大家聽，銅葫蘆記住唔係愛嚟化病嘅，真係唔係愛嚟化病。只不過咧喺商業社會嘅話，我又唔可以話佢錯晒，整出嚟幾靚嘅，咁就係嘛，即係。用佢嚟到去淨化心靈狀態咧，你覺得佢好似有一句説話叫做唔知葫蘆賣咩藥嘅心態去諗咧，你袋住嘅話開心啲，個心態好啲嘅話冇所謂。但係如果你真正過嚟化病咧，咩錯嘅記住呢個道理先，呢個就一定要咁樣諗。唔係咩有咁多黃綠啊？咁啊，你又啱。咁去到九運咧，點解我又會話差啲錯咧？因為九運嚟到講咧，因為大家都顧名思義已經係咁透明度高嘅網絡資訊發達嘅年代啦。九運屬火噶嘛，喂，你話水為財嘅，咁水係為財，見水係得，但係唔可以成桶水、成浸水去呃熄佢嘅，大佬啊！見財化水係嘛？即係有陣時你要擠嘅嘢都要了解個物質特性同埋嗰個位置係有啲咩形式係催旺、簡化、克制、對沖去諗嗰件事先得㗎。即係如果你係唔係都話，水為財㗎嘛，師傅講啱晒啦。咁你哋有冇聽三機電台成日都講話對家係水位就有用，即係等於咧依家叫做咧正南位係叫做九運嘅嗰個當運嘅位置，但係對家喺邊度咧？正北位咯，佢唔會講話你九運見水就係有利㗎。有冇講過呢句啊？你有冇聽過電視機、三機電台有冇講呢句？好似冇喎。係咯，佢永遠都講對家見水就有利啦。咁係嘛？即係有陣時佢哋啲講嘅技巧，你哋都冇分析過，又冇諗過，冇思考過，一講你哋一窩蜂嘅，即係水種植物咪得咯，財位咁樣咁死又係死啦。點解我會又係啱一半咧？基本上就你第一。嗰桶水克制住佢嘅話咧，個財星就升唔到。但係你擠啲植物落去又得嘅喎，點解啊？點解啊？因為依家個植物咧係木生火啦嘛。變上嚟咧，咁咪啱緊啲咯，係咪啊？但係記住一樣嘢，唔可以一本通書，即係人哋教你嗰個方位。講真一句啊，我都有擠上網。如果啱晒嘅話，所有師傅執咗笠㗎啦。即係肯定係叫大路嘢咯，即係等於啲流年書。全地球70幾億人咧，你諗下屬蛇嘅話係咪同一個生肖？今年馬年係咪全部馬都同一個運程咧？冇可能㗎。冇錯。即係唔好介意我去拆穿呢個秘密。
即係你無啦啦買本百幾200蚊嘅書咧，你參考 OK 值得嘅，但係你攞起嚟去做準則咧，你死緊嘅真係，即係唔好介意我咁大聲去講啊！今年5黃位到南方，我床頭是床頭幾煩，銅葫蘆已放，我講咗好多次銅葫蘆唔啱㗎嚇。其實有冇用啊？咁我答咗你啦，有頭痛緊㗎啦。你呢頭想減化，都話咗銅葫蘆係屬木，跟住係用銅做啫啊。咁變相嚟講，你想減化之餘升緊溫啊，所以係基本上冇可能改善得到嘅。啊，唔好意思啊，答咗你啦，阿 Liba。跟住阿 Cat 問窗口開門見水，咁點算啊？窗口開門其實要睇個位置喎，大佬。如果你話窗口點樣開門咧？係咯，我可能兩個答案兩個問題嚟㗎。窗口同埋門開咗之後都見到水係嘛？即係你一係你屋企好大個泳池喺出邊咧，有錢人家嚟；一係咧你就住公屋對住嗰個市政泳池，又或者你自己住平房樓對住屋苑個泳池，係咪咁樣講咧？又或者你係咪住嗰啲叫做近沙灘嗰啲位置，即係有啲好似西式 feel 咧，有啲西人啦住喺沙灘側邊㗎嘛？咁你一開門真係打風一流啊！真係嘣嘣聲呢啲水就真係係嘛？要睇翻個位置啫。如果你就咁講咧，我好難講俾你聽話一定係講得啱嘅，因為要睇翻每個方位位置去作準則啫嘛。我都話咗要加幾條數啊！如果你計就，因為如果你話以計數方式咁樣計，你而家淨係俾得一條數我啫，淨係門口同埋呢個水。你知唔知我去計嘅話咧，除咗門口同水之外咧，我仲要計你個樓運係第三條水，第三條數，跟住第三條數咧，仲要加多一個數字咧，就係嗰個距離有幾遠。如果你話喺對面山頭見到有個屎坑海景嘅啫，咁嗰條數又計唔計咧？咁樣去諗係嘛？馬鞍山向大埔咪見到水？哦，咁你都要睇方位㗎。如果你成個屋苑計啊，因為係你自己個門口啊，定係邊度先係 cat？啊！俾我知道你秘密啦，你原來住馬鞍山係嘛？嗱，如果你話以流年嘅方位啊嚇，阿 Liba 我可以解答你一樣嘢。流年嘅方位一般5黃咧，都係用金屬嚟到化嘅，全部病位因為叫做咧病土，用病土嘅形式簡化，一定係用金屬。我講到甩咳咳。金屬咧，因為叫做土生金，泄嗰個病星嘅氣。Alan Wong 你好，七運嗰陣時咪好咯。如果你咁樣講嘅話就Alan，如果你嗰個位置係財位，仲要係七運嗰陣時係啦。譬如我以前啱啱學師嗰陣時喺中環睇個寫字樓啦，咁你維多利亞港咧就啱啱對住嗰個間寫字樓個窗口。個財星就喺嗰個窗口度，佢出邊就係成個海嚟嘅。嗰陣時嗰間樓嗰個老細咧，就係我師傅嘅徒弟嚟嘅，都係即係我啲師兄啦。佢真係發達，佢賣嗰啲嗰陣時90年代好似賣鐘錶嘅，我記鐘係佢係喺呢個叫做咧大陸有廠嘅添啊，真係發達嗰陣時就嚇。九運嚟嗱，基本上啲人咧誤解咗，喂，記住一樣嘢，成日啲人咧或者裝修師傅好好笑，喂，講個笑話俾你聽，嗰啲真係黃綠到不得了，嗰啲裝修師傅講嘅話咧，依家九運啦好易轉啫嘛，買嗰個爐頭換咗個抽油煙機就轉咗一套九運樓啊，咁乸易嘅話，起樓嗰啲阿 Key 就唔使讀咁多年啦，大佬啊，咩叫樓運啊？阿 Key 你知唔知咩嚟㗎？建築師啊，大佬啊！你知唔知我以前嘅林國雄師傅啊，真係咁樣講一句啊！如果你話轉運咁易嘅話，我哋風水師傅執咗笠啦啊！第二樣嘢點樣為之轉運咧？佢解釋咗一個道理，唔怕去開放俾大家知道。如果你係村屋嘅話咧，易啲嘅。點解？因為要響
你個正中間鑿穿晒3層嘅窿，要見到個天同地嗰一剎那就可以轉運啦。如果你諗住買個爐頭、買個抽油煙機就轉到運咧，講真一句，就嗰個師傅咧，你都可以買支棍去送俾佢噶啦嚇，啱唔啱啊？神棍啊，拜下神天嗰支棍就可以啦。九運流嗱，其實點樣定律咧？嗰、個叫做運程咧，個流月。其實如果你以1984年至到2004年嘅話咧，1984年至到2004年2月3號嗰段時間咧就叫做七運流。咩叫嗰段時間咧？嗰段時間起好蓋頂，即係你攞到入伙紙嘅話，嗰段時間就叫做七運流。2004年嘅2月4號之後至到2024年嘅2月3號咧，嗰段時間起好嘅樓攞到入伙紙咧就叫做八運嘅樓。去到而家咧2024年嘅2月4號之後起好嘅樓就叫做咩啊？九運嘅樓咯。聽窗向海，遠遠見到慈雲山寺。嗱，見到寺廟咧就真係兩極化啦。呢、個可以答你一樣嘢，慈山寺係嘛？唔係慈雲山寺係嘛？應該係慈雲山嗰啲寺你見到你馬鞍山喎。我諗緊你應該係望遠鏡。你都會見到慈山寺嗰個觀音像，應該見到少少。係咯，但係我呢度我有冇睇錯？我老花圍，你有冇寫住？佢冇寫錯，你冇睇錯，佢即係寫慈雲山寺，嗰個叫慈山寺。應該係慈山寺啊。其實基本上咧，點解兩極化咧？有人頂得住嘅話咧，講真一句係極之理想嘅。頂唔住咧，你係極容易有機會招陰嘅，都係。即係簡單一個道理，叫俾大家聽先。尖沙咀有一座大廈，喺呢20-30年啦嚇，30年㗎啦都有，全部做酒吧嘅，知唔知邊度啊？對住差館嘅。尖沙咀？係尖沙咀，叫做尖沙咀。對住差館。啱啱過咗柯士甸道嗰度㗎，咁啊嗰個對係咩海麗咩啊？咩啊？對住差館嗰座喎。對住差館度。成10幾樓高咧，全部做酒吧㗎。嗰棟嘢叫咩？我唔記得咗叫咩，未到山林道，未到山林道，唔係山林道，係彌敦道嚟㗎，彌敦道入口㗎。嗰座嘢咧，嗱，基本上就可以解釋咩叫極端化俾你聽啦。嗰座嘢點解咁多年都淨係做一啲夜場嘅工作，寫字樓都做唔到㗎啦。正常人家你去到都頂唔住㗎，知唔知點解？點解？陰邪同埋正道就兩極化。你諗下對面就差館，係咪陽氣十足？係。你梗係要揾翻啲陰氣嚟你揼翻勻佢啊嘛！你試下對面嗰度咧，做一個叫做 security 嗰啲咁嘅寫字樓，都執埋㗎啦。咁當然時移世易，呢10年8載都難做啦佢哋。但係你諗下咁耐以嚟嗰座大廈真係冇改變過，不嬲都係做酒吧嘅。講真一句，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嚇？唔知可以去睇下啦。咁我最初學風水，我都覺得奇怪，即係90年代去飲酒，點解我呢座大廈咧全部都係酒吧嘅？咁啊，跟住真係八卦問下師傅啦。對面咩嚟㗎？咁咧，我話差館咯。咁係咯，金陽，跟揾啲陰嚟頂下啦。太過陰同埋太過陽都唔得㗎。咁所以有陣時要睇翻你自己嘅位置，見到嗰個位咧，要睇翻兩極化。我都話咗。你係咪一個頂得住，同埋你嗰個位置有幾近？因為如果你話好近嘅話咧，有啲人譬如去過柴灣有個居屋㗎，我唔記得咗叫咩苑。佢隔離就已經係歌連臣角嚟㗎啦，個山頭。即係嗰陣時個人請我去睇嗰個人，佢係做魚檔湯魚嘅，咁咪頂得住咯？你明唔明點解？點解啊？佢殺氣咁重，因為佢湯魚。係啊，你諗下係咪先？佢做湯魚噶嘛，講真，佢望到正㗎，佢個窗口，但係都隔咗些少山頭啦，但係都望到正好近嘅就，佢都真係。但我嗰陣時年年去咧，講真一句，我都問過佢嘅第一年就驚咩啫？佢有佢瞓覺，我瞓覺，關我咩事啫？佢就咁講。即係有陣時睇下頂唔頂得住啊！每一樣嘢都係。
我想問，我係問是否放錄低前？唔係㗎，有陣時有啲位置嗱，呢個真係講真一句，錄低前係啱，但係你話係咪全部幫到手？唔係㗎。點解？要睇下個位置嚴重性。你諗下最簡單一個道理啫，錄低前6個啊，嗬。但係原來佢嗰度咧係負咗50嘅話咧，你擠6個，你只係頂到大概係6個咯。即係如果你嗰度負50嘅話，你只係拉翻高6%。Facebook 群有冇啊？但係如果你話你擠50個嘅話，或者係60個錄低前咁啊差唔多啦。即係你諗下咪嗰條數就係咁樣計，係睇比例嘅。講真一句，有陣時就啲人就成日都唔明嘅。即係你諗下，你間屋間1000幾2000尺，擠錄低前夠唔夠力啊？你諗下，梗係唔夠啦。即係有個人都問過我㗎，哎呀師傅，我擠咗錄低前點解好似冇乜料到？梗係啦，大佬，即係等於你肚屙，食半粒止痛藥得唔得？食半粒止屙藥，唔好意思。即係或者你隻腳痛抽筋或者係嗰個叫做痛風啦，嚴重到你試下唔食止痛藥得唔得？又或者哎呀我食咗1粒㗎啦咁樣，人哋寫到嚟可能要痛嗰陣時食4粒，你食1粒咁點搞啊？即係你計翻個比例嘅，呢個又可以講啦。即係今晚個 topic 咧多謝幕後助手幫我去作呢個 topic 出嚟。即係好多人咧成日以為咧坊間講嘅嘢一定啱晒。啱啲唔啱啲，啱晒我哋已經係白痴㗎啦！講真一句，點解唔使做咯？使乜仲唔係白痴啊？我都即係記住一樣嘢，有啲你資訊參考係絕對可以，但係你盡信咧真係完全舐晒嘢嘅大佬啊！但我問過師傅，佢話觀音像隔過海，距離遠問題不大，又啱㗎。所以我咪話我唔見到你個位置，我唔可以去代表你嗰個位置講啱同錯。即係以前亦都有一句説話叫楚河漢界，隔咗條河咧，你可以唔理佢，即係等於有啲人咧望住啲山墳咁樣計咧，你望到嘅話咧，你唔理佢冇問題㗎。但係講真佢有啲人咧撩鬼攞命啊嘛，你明唔明點解？撩鬼攞命嘅意思咧，就係日日打個窗口喺度焚機咁樣計。喂，大佬，人哋瞓緊覺安寧噶嘛，啲聲音咧傳到好遠嘅可以。咁你唔好去撩人哋啊，係咪先？人哋瞓得安安樂樂嘅話，唔好搞咁多嘢，好唔好？即係咁樣講俾大家聽。哇，今日講下都幾豐富添啊，真係多謝大家大家俾啲互動嘅形式俾我啊！沙林道真係陰公啦！早3個禮拜前我同我朋友探佢朋友開一間食肆啦，上樓鋪嗰啲，成條街你諗下，我喺呢個17年前咧，嗰條街咧泊車都打交咁。你知唔知3個禮拜前去咧，我喺條街馬路中心度瞓同碌都冇乜車行。即係你諗下嗰種嚴重性嘅沙林道真係陰公講真。依家香港地。即係個個都話好，我就真係睇到都唔知有幾好。講真一句，好靜啊！依家出邊度度都靜到不得之了。所以有陣時咧，你就算你話想擺下風水位置，其實有一句説話咧，真係唔係話詆毀嘅。但係講真一句，我真係好老實講，如果你唔識咧，可能唔擺好過擺。你擺咗仲衰咗2次，呢個 topic 真係啱晒。你擺錯陣勢，即係得個空嘅啫，大佬，唔係空，即係吉空個空啊！呢個係唔係空蕩蕩嗰個空嘅大佬，空蕩蕩都還好啊，最多冇擺過啫嘛，當係。但係一陣間你擺完呢個空嘅話，講真一句，你諗下，你要用好多能量、好多力量、好多問題性去扭翻轉佢，仲死多2次。唔識嘅一係唔好做我就只能夠講呢句啦咁真係有陣時睇見咧都心噏嘅。啲人成日都問翻我轉頭，我又唔知點解我唔識得收人哋嗰個叫做 consultant charge。consultant charge 都唔識，顧問費啊！市中心咁多間寺廟，住在隔離同附近，咁點算？又可以多謝你阿 Cat，又可以去拋下書包。
學詩嗰陣時有一句説話，我都唔知點解嘅。有一句説話可以俾大家作一個思考同埋一個聽下。廟前貧，廟後富，廟左廟右出寡婦，知唔知點解？哦，咁咁得意嘅。廟前貧，廟後富，廟左廟右出寡婦。廟左廟右。以前啲人咧好驚住喺廟嘅左右多過前後。會唔會思考得到啊 Cat 啊？答唔答得到你咯？頭先嗰句你話隔咗個河咁樣計，理論上就應該可以嘅。我有陣時睇完風水，有啲客戶都問我嘅，但係最緊要嘅唔可以專登騷擾啊！以前個年代，即係如果你話想起100年前咧，真嘅呢個就廟嘅左右咧係必定多數都係姑婆屋、孤寡屋呢個係事實。但係廟前貧，廟後富又知唔知點解咧？廟前呢個係正常嘅道理分析同埋一個叫做商業角度去諗嗰件事。既然你講開香港夜市場靜到想死，點解入九運就變成死寂寂？師傅要等到呢一年先至會攞翻啲政府虛報有啊！哇！你咁大膽講呢啲嘢，人哋都冇，人哋都唔想花錢落香港。其實我唔知佢真定假啦，數字唔好去考察人哋啦嚇。但係如果你話現今社會咧，講真一個全球都經濟都萎縮嘅一定。第二樣嘢最嚴重嘅話咧，就係如果你話以計數咁樣講嘅話，因為動盪嘅社會，你唔可以去令到經濟繁榮噶嘛。咁點解會講動盪呢兩個字？你諗下，伊拉克又話打伊朗，伊朗又話打以色列，以色列又話想對烏拉克，又唔知點講。你諗下係咪動盪嘅社會啊？即係等於我喺23年都已經講到明24年有機會打仗，咁而家打緊啦，啲人又唔會話我叻嘅。咁當然好多師傅都有講嗱，公平啲我又但係我都有講過係會打仗，會有機會火警。最好笑我而家23年尾都話都有機會咧，多火燭多火警，小心火燭。即係以前敲下嗰個鑼啱啊，小心火燭小心火警。但係當然依家個社會啲意識咧，啲人成日都掛住望電腦咧，我諗都唔識得去了解啲電掣。即係有陣時我同啲朋友食飯咧，即係依家啲叉電器咪好方便嘅，又可以提下大家記住一樣嘢，你摸下你自己啲叉電器冇叉緊電嗰陣時有冇升溫啊？如果升溫嘅話咧，麻煩大家出街嘅時間就熄咗佢啦。因為佢一冇叉電嘅時間都升溫，即係喺度扯緊電嘅都係變相咧。如果 overload 嘅話，就有機會咩啊？爆炸係咯，着火㗎。講真一句，大家唔知唔知啊？呢樣嘢就不過即係有陣時同啲朋友傾偈食飯，有個好處就係互相交流下啲資訊知識咧，令到自己咧都唔好咁死板。有陣時有一樣嘢咧，唔好諗住話做人啫，求其過一日啊。但係有陣時你喺呢個叫現今社會，你唔係長森林裏邊咧，你都要了解好多資訊問題啊，大佬。但係叫你知啫，但係唔係一定要去干預。或者係要去有啲唔開心嘅指標，應該係平和啲對待每件事咯。如果你話想經濟好啲嘅話，基本上如果你話以計玄學方面各角度去諗，起碼你都要過咗叫做赤馬紅羊，你先至會好啲噶啦。赤馬紅羊唔使再多講啦，係嘛？都係呢2年啦。如果你話想簡化你自己呢啲人咧嚟到講，每一個人咧都有唔同嘅運程嘅。赤馬紅羊劫都有得化解嘅，而家商業角度冇辦法。即係我本來都唔識㗎，都有陣時啲人咧話，即係嗰啲醫治鋪問我有啲赤馬紅羊劫嗰啲醫保我發唔發？我都好啊，拎嚟試下咁。又當然我自己每一樣嘢咧，講真一句，我試咗先嘅。
我唔係齋吹㗎。你問我嘅話，我答得出所有嘢俾你聽嘅。我就最就忌一啲咧，就係、尤其是啲黃綠嗰啲咧，以為自己識嗰啲咧，就係咁樣去吹，但係佢自己冇試過，最大鑊啦。呢個就即係唔知大家明唔明啊？今集咧我都覺得幾豐富同埋幾充裕啊！多謝你哋大家互動啦。其實互動多啲，我更加之可以 brainstorm 到自己個腦啊，去講啲咩資訊俾大家去分享啊！有陣時咧，如果你就咁嗱一個 topic 去講咧，我咪講完個 topic 咪收工咯。但係有陣時你有你嘅答案，你有你個問題，你有你嗰個叫做咧疑問疑點噶嘛。如果大家多啲去互動嘅話，就會唔同咗噶啦。呢個一早講咗咯，我都有講。阿 Cat， 你係我忠實 fans 啊！我質疑緊你啊，唔係講笑。其實動盪就一定啊，因為基本上點解咁講咧？你諗下，赤馬紅羊火運，仲要加埋咁多火，你諗下呢個火太猛咧？你試諗下，你去燒嘢食，最大火嘅時間，你懟隻雞翼落去會點？都燶晒啦。同埋你諗下，就算唔懟隻雞翼落去，咁大火嘅時間，你行埋啲都有機會灼傷你嘅人啦。咁你明唔明呢個道理咧？打仗嘅話，其實講真一句啊，阿古老闆講得幾好嘅，早幾個禮拜前去公眾場合咧，人佢唔知好似嗰啲電影嘅咩答謝會，佢人哋問佢有啲咩心態咩心得咁樣。世界和平啦，其實以前聽落去好似好流喎，即係覺得好似好 hea 咁樣呢句説話。但係而家呢個動盪社會咧，講真一句，聽到呢句説話都幾窩心。即係其實個個都希望即係歸翻即係元祖咁樣去諗就係世界和平啲，個人係輕鬆啲，每一個人都唔好咁大多咁多仇恨咧。我諗呢個世界更加美好啦。咁但係依家你諗下，日日都有報道報章啲，即係依家資訊發達咁多咧。日日都打交撞車嘅，你見唔到？講真一句，我唔係想宣傳佢哋嗰啲仇恨，但係唔知點解日日都有人打交同埋啲交通意外嘅咧？你明唔明點解？你話其實玄學咧有好多嘢，基本上可以去分析俾你大家聽咧。我學嗰陣時都好暈㗎。即係以前水路咧就話係屬水啫，係咪先？有條水喺度啊嘛，肯定啦。依家啲人咧，即係坊間去到而家，比喻或者係叫做代替咧，就話係馬路都係屬水，咁基本上流動啊嘛咁樣。但係如果咧喺架車裏邊咧，我以前嘅師傅解答咧，你揸車嗰個人咧就屬火嘅，因為馬路啊嘛，馬係屬火嘅。日日都有打交，係咯，我都唔明。其實有陣時講真一句，我自己都俾人鬧啊！我成日都講宣傳咧身心靈啊嘛。我隔離嗰個助手咧，佢無啦，你都唔夠身心靈。成日話我話你啫。係咁將呢啲嘢搬出人幕咧，其實有陣時係一件開心同埋咧，去警惕自己同埋大家嘅。啱啱先？真係好多交通意外，講真一句唔止㗎，所以咧講真啊，即係希望識得我嘅朋友咧，都祝福下你哋啦，灌輸下啲正能量俾啲大家聽，唔好成日都喺條馬路度揸手機。不過我自己都鬧緊自己嘅，有陣時我緊急嘅情況之下咧，覆客咧，我都揸住部手機過馬路。我有一次咧，其實唔係過馬路，啱啱經過停車場，佢老闆我係咁樣講粗口嘅，但係我跟住會講聽一句。我自己唔啱，應該收埋部手機嘅。喺個停車場度咧，嗰條契弟咧，我叫佢做唔好意思個貶義。佢入停車場啫嘛，但係我揸緊手機望緊手機咧，佢真係劈咁樣，跟住我成個人咧好似阿汪阿姐咁樣個心嚟一嚟。咁但係我自己都唔啱，我自己認同咁就佢逼嘅話咁大聲咧，就更加唔係一件好事啫。我只係話佢又冇錯晒嘅，我只係咁樣分享俾大家聽啫。記住唔好揸咁多手機嚇，講真一句。如果唔係咧，有咩突發事咧，講真佢哋避唔到啊！依家你就諗下，早唔知個零禮拜喺九龍灣嗰單嘢黐線㗎係嘛？鏟上行人路好似打保齡咁，架車撞低幾件，即係陰公到不得之了。
你有冇聽過啊？頭先我咪話要過咗赤馬紅羊之後咯，同埋啱啱轉運咧，問心講香港咧係叫做花崗岩嘅地咧，每逢轉運都係差嘅。大家留意下啊！呢個叫做咧1980至到84，又好似有股災。好啦，去到呢個叫做1984之後到2000千禧年啦，至到呢個2004年啦，又有疫情啦，又係動盪嘅。起碼都要過翻咧，最快都2年，即係起碼05啊、06啊先至好啦。嗰陣時都係。咁你估計下依家個位置，我頭先所講過咗赤馬紅羊之後，咁你認為係幾多年？咁你去估計，或者你寫翻出嚟俾我聽一下。我唔係冇講過，不過要你哋去答下同埋諗下、思考下，唔好成日淨係得我講。我出街坐地鐵巴士，我唔會玩電話。電話唔係我嚟玩，係我嚟睇，難到不得了。但係依家有啲人咧，真係我嚟打機。咁基本上咧，我都少咗打機。但係坊間有啲 game 咧，我嚟去平衡下，或者係叫做舒緩下壓力咧，我都 download 咗一個，我都幾貴嚇。得閒先分享下俾大家聽。我係咁耐以嚟咧，我諗呢6-5年啦，我淨係 download 咗呢個 game。啲箭嘴喺度咧，伸來伸去咁樣，唔知咩嚟我都。但係我嚟考你眼快手慢嗰啲啊，去諗嗰件事就有咯。但係我有陣時要覆客最衰咯。我有同朋友講過，有陣時搭車，尤其是搭巴士有一段時間，我寫嘢多。巴士係我個半個工作室嚟嘅。我一上巴士係咁啊，打嘢覆嘢咁樣就整嘢，差唔多咧係半個工作室咁。因為通常一程巴士我都搭半個鐘頭啊嘛。咁你半個鐘頭裏邊咧，你知唔知做咗可能已經噏咗兩段嘅信息上網噶咯喎？咁我就會咁樣做。但係當然而家提自己就係平時行路行街都盡量唔好揸住部手機就得嚇。今日 topic 咧，如果想再去添煩就去PM 我。其實未講晒好多都，不過都講咗1個鐘啦嚇。咁啊，如果你哋想添煩嘅話，就有2.0，唔添就再有另外一個話題嚇。沙士又係七運，最後一年係。當年幾乎1個月都有藝人離世。藝人離唔離世我就唔知，我最記得一個醫生離世我就最緊張嘅。個醫生為咗醫人，佢冇理過自己，然之後佢都已經走咗20幾年。一個運20年啦，係啊，過咗9運已經去到20嗱，你又錯啦，2044啊嚇，阿 Cat， 起碼2023、2024經濟先至會慢咩啊？你想講咩啊？一個運20年，2024年嘅2月4號先至係9運喎。動盪嘅意思係動盪幾年喎？即係2020年。至到去2026、27到啦，都係動盪噶啦嚇，可以話俾大家聽就有一句説話都可以贈大家嘅。今日嘅終結就係自求多福，做好自己，日行一善心安理得大家都會係心無牌，做多啲善事，幸福無邊啊！咁就2044啊，你又打錯啦。可以 detail 啲嘅，2044嘅2月4號之後咧就係一運。2044啊，通常2044嘅2月4號之後就係一運。我希望好彩啲睇唔到。2044年，仲有18年。哦，你仲喺度？我好難講㗎真係，我希望好彩啲，我睇唔到啦，唉。仲有幾多年？18年啊？仲有18年咯。18年，人生就無常，我成日都講一句我有樣嘢咧，下一個月咧送俾我自己同埋送俾我啲仔女咧，即係嗰對貓嘅一個紀念品。遲啲出到圖我先至俾大家知啦嚇，下個月尾先至做嘅。咁今日係咁多，記得分享撳鐘仔關注陳元日，
有啲咩話題想聽嘅話，你覺得陳月日把口幫到你咧，記得 PM 我去留言啦嚇。多謝你嘅留言，我先至去加倍努力。因為講真一句，如果你話我哋呢啲即係喺呢個叫做低層冇賣廣告嘅玄學家嚟到講咧，基本上係去咗深海㗎，都冇乜人睇到嘅。如果唔係嚇，多謝大家分享，拜拜。拜拜。